葉玉，陳師傅，好，你幫我教埋下邊。係師傅，葉玉你好。女仔花拳繡腿，唔好亂講嘢啊！文，呢門詠春拳係五梅師太所藏，正在以柔制剛。陳師傅桃李滿門，可喜可賀啊！葉玉，聽講近嚟你成日去香港辦貨，生意興隆啊嘛。誒，我揾人拎屋租俾你先。誒，唔使急，唔使急，我哋係好朋友嘛。你將桑園咁平租俾我哋，我都未報答你添。其實你想報答我都唔難。阿文，係爹，呢個係我嘅細仔，叫葉文，係我同原配親生。天賜，爹，呢個咧係我收養咗1年嘅義子，叫天賜。我今日帶佢哋嚟，係要揾個厲害嘅師傅。揾師傅？係啊，佢兩個好喜歡學功夫。師傅飲茶。師傅飲茶。你兩個今日入門，要記住本門嘅訓示：學武要正宗，行事要正直，為人要正心。知道啦，師傅。阿文，你唔係話好喜歡學功夫嘅咩？武館裏邊有好多師兄弟陪你玩，阿爹仲要香港做生意啊嘛。阿爹，萬事小心啊！天賜，你要好好照顧細佬啊！爹，我會噶啦。爹，師傅，飲藥。鋪牌嗰邊。記住，手由心發，點點皆清，念頭正，終身正。師傅啊，啲藥凍啦。你進步咗啦！你哋要記住，心法正宗，自然手法正宗，逢手必穩，攻無不克。詠春嘅精髓在於追影不追手，重心不重眼，知道嗎？知道。我々は世界平和のため大東亜共栄前立ちの創建にかかって
天賜，天賜，醒醒啦！你係咪發惡夢啊？你講乜嘢啊？你係咪好肚餓啊？其實我都好肚餓噶。晒都冇嘢食嘅。哦，兩隻大老鼠夠膽出嚟偷嘢食，如果俾師傅發現，你哋就死緊啦！唔係佢偷噶，係我偷噶。我偷噶。唔係佢偷噶。唔係佢啊！你哋兩個細聲啲啊！見係你請過我食太妃糖份上，我就幫你哋啦，俾你哋噶。油炸鬼點解硬係一媽嘅咧？如果一條油炸鬼有3邊就啱啱好啦。師傅，飲呢碗啦，呢碗啱啱煲好。我見你咁忙。如果啲藥凍咗，再翻煲就冇益㗎啦。仲數，你忠孝兩全，將來武館交俾你，我都好安心。阿文嘅靈性好高，係學武之才。將來我唔喺度，你要好好咁栽培佢。嚟，去照顧啲師弟妹。西山百無禁忌，起觀。落觀。仲數向華順師傅發誓，有生之年必盡全力，將正宗詠春發揚光大。1、2、3、4，抽打收拳，服打1、2、3、4，抽打。今日大家到此為止。好，你翻去先啦。好，翻去先。走啦，大師。天賜，今日打得唔錯啊。文啊，休息下啦。喂，大星哥休息下，開飯啊！你咪等我幫手開飯啦。好啊。休息下啦，開飯啦。係啦。過元宵，團團圓圓食湯圓啊！天賜啊，我哋真係好運啊！對面開檔皮影戲，我哋啲生意好就做唔切啦。嗱，呢啲咧唔係叫做好運，係經過深思熟慮嘅。哇，好叻啊！要
點啊？呢碗我特登留俾你㗎。我食咗6碗喎，飽晒咯喎。飽仲食？出去散下步，幫助消化。天賜哥啊，我哋啲生意做得幾好啊！我想周圍睇下嘢啊。好啊，元宵佳節啊嘛，我都想去睇下，有冇同班運啫？得啦，我捱下義氣，我喺度開住檔，你哋出去玩。好啊！哎，行啦，行啦，哎，快啲慢啲食啊，快啲行啦，行啦。喂，等埋我啊！俾位，你唔走得啊！咁你走咗嘅話，邊個幫我煮湯圓啊？咁樣啊，一陣間佢哋翻嚟，我陪你出去玩。唔使啦。好，樣樣都會捉中國象棋喎。切，中國人夠識玩西洋碗衣咯。既然西洋人可以學中國文化，我哋都可以學西方文化㗎。誒，喂，我哋前面睇下咯，行啦，行先啦，行先啦。你们真识货！这个是本世纪最伟大的发明留声机，可以留住你们最美丽的声音。犀利，而家連聲音都可以留住。这首曲是英国民谣，相传是英王亨利八世做给一位拒绝了他的女孩。是吗？太棒了！那这女孩也太有个性了吧！Oh my God! How can I sell this? 我的唱片给你挂上了，你叫我怎么卖呢？我不是故意的，要不我赔钱给你吧。这是10分贵重的宝贝，你赔得起吗？老板，那我把它买下来。唱片弄坏了，歌曲播得不顺。哎呦，说买就买嘛，够了吧？小姐，請問貴姓啊？改天我拿錢還給你吧。不必了，謝謝。家姐，屋企有冇唱片機？你買唱片嚟做咩啊？我買嘅唔係唱片，而係一種感覺。哎呦，哦！喂，你咁樣揼到我頭喎，賠錢！大爺，我邊有錢啊？我理得你有冇錢啊？總之你今日一定要賠翻50個大洋做湯藥費。我邊度有50個大洋啊？啊，冇錢俾啦！家姐，你哋喺度做咩啊？唔好喺度蝦人喎！咩啊？留翻去。起身。我睇得清清楚楚，個空竹係跌落地下，根本就冇揼到你。你係邊個啊？咁樣同我講？我警告你啊！你再唔走嘅話，我可以叫巡捕啊！你5行欠打。5行入邊冇欠打嘅，你哋幾個先欠打。
佛都相助，真係感激不盡啊！小姐見義勇為，佩服佩服。可唔可以留低尊姓大名啊？不必啦。誒，小姐，佢叫葉問啊，我叫小山啊，我叫姚財啊，我哋都係詠春派嘅，或者你可以叫我哋做詠春三雄。家姐，你張唱片啊，多管閒事，有冇整親啊？冇啊，行啦。嚟，走啦。請問揾邊位啊？我揾葉問。佢唔喺度喎。如果你有嘢俾佢，可以俾我。唔得，有人叫我一定要親手將呢封信交俾葉問㗎。隨便你啊，你可以慢慢等。順便餵下附近啲大草蚊。大草蚊？喂，等等。好啊。咁唔該你，一定要記得將呢一封信交俾葉問喎。好啊。Thank you。葉翠伯。哦，美惠。入去坐啊。葉問喺入邊啊。哦。爹，翻嚟啦。你兩個搬嚿咩翻嚟啊？哦，呢個係姐姐嘅新玩具。小心啲啊！點解等咗咁耐，佢都仲未有回覆嘅？佢都仲未回覆啊？你老實講，你到底有冇親手交俾佢㗎？我真係有㗎。係咪肯定啊？肯定。啲藥俾你傍身啊，4時感冒、周居暈浪、屙肚痛都唔使怕。知道啦。阿文，今次落香港讀書，樣事要小心喎。哦。你都小心。走啦，大師，走啦。阿文，你今次落香港，唔好荒廢光陰。除咗要用功讀書之外，唔好抌低啲功夫，唔好忘記師傅嘅教誨，唔好同人打交，唔好爭強好勝。學武正宗，行事正直，為人正心。大星，你放心啦。從未牽手也未嘗熱吻，相思多麼不經意，相思在我心深處，相思簡單的故事，童話故事大人隆重開始。有時間多啲練習下，知唔知啊？請問葉問喺邊度啊？哦，佢去咗香港喎，你邊個揾佢？冇咩事嘅，唔該。天荒不需覓尋，緣分趕上了，遇到心上人，地暗天昏。只需眼神，從未牽手也未嘗熱吻，相思多麼不經意，相思在我心深處，相思簡單的故事，童話故事。大師兄早晨，大師兄早晨。食油條啊！
點解啲油條咁得意㗎？佢哋咁大食，一媽又點夠食啊？就我整個三邊出嚟啦！食早餐啊！你哋點解咁唔衞生嘅？你想知道點解係嘛？嚟！喂！你而家知道規矩啦。我幫你。唔使啦。誒，你都喺度啊！真係好啦，李會長。契爺。美惠，你成日照顧我嘅起居飲食，而家我就送份禮物俾你。嗱，喂。哇，好靚啊！多謝契爺。天賜，你加入精武體育會之後，真係幫咗我唔少忙喎。邊度係啊？點都好啦，我都送件禮物俾你。多謝李會長。你哋都係喺我嘅古玉珍藏裏邊特別揀出嚟送俾你哋㗎。呢個好似係一對嚟嘅喎。係啊，一對㗎，同你哋一樣啦。Hey you! Mind your language. My language is none of your business. I heard you say Chinese pigs. Oh, no. I'm sorry, I don't mean Chinese pigs. I mean 東亞病夫。Come on, Dan. We'll give you 3 minutes. No, 2 minutes. No. 1 minute. Relax. It's okay. Your kung fu's formidable. We call it 詠春。呢個又叫咩名啊？好勁喎！佢叫葉問早晨。早晨。葉師傅早晨。葉哥哥早晨啦。早晨。我識佢哋嘅咩？葉問，早晨啊。呢個肯定唔識。老闆，我唔係老闆，我係呢度嘅管事，有咩需要？要幫朋友買啲藥。入得嚟藥材鋪，梗係買藥㗎啦，細路。去醫生去高，邊樣見效快啲啊？做咩啊？佢受傷啊？點解會受傷㗎？打交啊？梗係打交啦！俾邊個人打啊？係我打傷佢嘅。咁就話係你個朋友？打完交咪變成朋友咯。咁你點解要打佢啊？老闆啊，不如你帶佢嚟。帶佢嚟敷藥。敷藥？帶佢嚟俾我打兜佢一鑊啊！等佢以後唔好話我哋中國人係差啲士兵。
誒，你點知㗎？你都同學仔講㗎嘛。而家啲街坊個個都知道你個名叫做葉問啊，你就威啦。細路，你學詠春㗎？詠春正宗，佛山贊先生第二代傳人。聽你咁講，你係找前華個徒弟嚟啦？係啊。我仲以為乜嘢正宗，以為你跟五梅書大學嘅添。學咗幾耐啊？尋橋學完未啊？標指又學過未啊？咦，老闆，你都學過詠春嘅？誒，第一我講過我唔係老闆，我係呢度嘅本事。第二，我係學詠春嘅，但係唔知係咪正宗。有冇興趣玩兩下啊？下次先啦。下次就冇時間啦，係就而家嚟。唔好啦啩，萬一有咩損傷。誒，咁你真係睇我哋啲老人家唔起嘅啫。嚟啦！本事先生。你師傅冇教你咩？同門靠技，留力就不留手。做咩啊？睇我唔起啊？咁我嚟真㗎啦。細路，你冇嘢嘛？冇事。冇嘢啊？咁就嚟過啦。跟住我啲藥啊！喂，睇住我啲衫邊走啊！喂喂喂，你嗰啲都係詠春？我打出嚟嘅就係詠春。你嗰啲唔係詠春，師傅話詠春係手打7分，腳踢3分嘅，專攻下山路。唔好賴師傅，冇錯，傳統嘅詠春係以手為主，但係唔能夠一成不變嘅，變化咗嘅詠春變得更加靈活，有腳法，有術法，一招多用，招招實用。你知高人尊姓大名咧？我叫做梁璧，佛山人個個都稱我做先生璧。李書公梁贊就係我嘅伯爺。嚇！原來係師叔啊！咁我啲詠春仲算唔算係正宗啊？師叔真係風趣啦！細路，後日你再嚟呢度揾我啦。後日嚟呢度？你唔想學嘢咩？哎呀，梗係想啦！但係讀書期間冇咩多餘錢交學費。我有話要過收你學費咩？海關檢查，手足開箱。待ちなさい。これは日本商会が英国領事館から購入した薬品だ。検査は免除のはずだ。北野先生話唔開得，呢啲係英國領事館向日本商會訂購嘅藥品。我唔識英文喎。いい加減にしろ。たかが通過員の分際で大日本帝國の商會を侮辱するとは何事だ。誰が責任取るんだ。你一個小小嘅官員，竟然公然藐視大日本帝國嘅商會。如果貨品有損壞，邊個負責？咁如果有人走私漏稅，有邊個負責？兄弟，開箱。係。北野先生話唔開得。停手！你喺度做乜嘢啊？你知唔知呢位先生係何方神聖？你知唔知道北野先生每年捐幾錢俾佛山啊？北野先生，真係唔好意思，你可以繼續提貨。仲喺度做咩啊？走開！有捐款當然最好，但係嚟自日本人嘅話，
我寧願唔要。李會長點解咁樣講咧？日本國狼子野心，日俄戰爭之後搶奪我國領土，又修建滿洲鐵路，實行經濟侵略。佢哋喺東三省嘅所作所為，大家都有目共睹啊！李會長嘅想法，本人係理解嘅。但係喺佛山嘅日本商會並冇參與東三省嘅事務。北野會長同其他外國商人一樣，只係嚟做生意啫。其實我哋對任何團體接收嘅捐款都唔係咩壞事啊！非親非故，個北野唔會無條件捐款啩？呢個北野會長喺佛山做生意咁多年，呢次算係回饋，希望大家唔好有懷疑嘅地方。天賜啊，你都係做生意㗎，你就以新進幹事嘅身份發表下意見。李會長講嘅我都認同。講到底，目前精武會嘅財政狀況十分之穩健，並唔急於任何嘅捐款。天賜，攞翻武館先。嗯。慢行。天賜，你翻去好好地勸下李會長，叫佢唔好再食古不化。司長，我哋係讀書人，何必為點樣一介武夫講幾句説話，搞到自己唔舒服？嗯，你講得啱。告辭。慢行。唔送。經過變化後嘅詠春，善用遠拳、近爭同埋黐身術，長短兼備。詠春嘅術法係以反關節為主，唔使拉住對方。李師傅陳華順嘅詠春係以長橋同低腿為主。經過我不斷改良，變化後嘅詠春係短橋同高腿兼備嘅。其實詠春唔應該再分正統同唔正統，對我嚟講就係不分你我他，詠春是一家。再見 Man M Reverend， 中國人係先講姓後講名嘅。哦 Jip Man，all the best。Same to you，拜拜。可以走啦。再見啦，葉問。再見啦。冇話。唔該晒，多謝。咦，葉問，你做乜翻嚟都唔通知聲啊？幾位？喂，葉問翻嚟啊！你都手信喎。淨係呢隻係我啊，其他都係你哋嘅手信。啊，都話葉問係好兄弟㗎啦，行啦。你睇。哇，你買俾我㗎？咁多太妃糖，我點食得晒啊？唔好全部食晒啊，仲要俾我哥攞去賣㗎。阿媽，天賜翻嚟啦！哥，翻嚟啦。係啊。哇，咁耐冇見。咦，仲好硬淨喎，有練嘢嘛？係咪想試下先？好啊。邊個啊？你啲咩套路嚟㗎？詠春咯。詠春邊係咁樣高腳㗎？你喺邊度學嘅？過多兩招先啦。好啊。
細佬，咁都算係詠春啊？點啊？好犀利啊！教我啊！好勁啊！做個嚟。美慧，美慧，小心！細佬啊，你使唔使咁認真啊？我都冇事，下次唔好咁大力啦。喂，美慧，休息下，我哋一齊學啊！啊，你哋都咁好學啊！好嚟。冇嘢嘛？冇嘢嘛？你好犀利啊！呢種出法咧以反關節為主啊，同日本柔道唔同，唔使拉住你手噶。哇，好犀利！我想學啊！我又想學，我又想學。大師兄，我幫你攞。你雞好肥喎，我拎入去先。阿文，記唔記得師傅同你講過啲咩啊？仲唔翻屋企？大師兄到。走啦，大師兄，大師兄，走先啦。我嚟問你，究竟我哋師傅陳華順嘅詠春正宗啦，抑或梁璧嘅詠春正宗啊？梁璧，大師兄啊，梁璧師叔嘅功夫同我哋師傅同出一脈，應該唔算偏離正宗啊。何況梁璧係我哋師公梁贊嘅親生仔，至少就跟贊師公學拳嘅。梁璧呢個人高傲自負，成日就係識頂撞贊師公，又同兄弟不和。可能佢真係有獨特嘅見解咧。有獨特見解啊，都唔應該同自己父親同埋兄弟不和啊！我記得師公先遊之後，梁璧嘅細佬就喺自己屋企大院嘅入口起咗一埲牆嚟分隔佢哋兩家人，咁樣你就知道梁璧呢個人緣啦。司伯份人係怪咗啲，但係唔代表佢拳法唔好噶嘛。外邊啲人講我哋詠春拳甚少摔打招式，但係梁司伯就話可以用標指拳入邊嘅吸踭、標手將對方摔倒。我試過啊，效果相當唔錯㗎。比傳統一招低嘅用法有更多嘅變化。我嚟話俾你聽，梁璧所學嘅詠春啊，只不過係師公嘅皮毛啊！你嘅所有嘅招式都係亂咁作出嚟嘅。唔破舊立新，又點會有進步咧？你哋仲未領略到詠春嘅精髓，就咁貪心乜嘢都想學，到最後啊，盞一事無成啊！我唔食你自己食啊！大師兄，你唔好咁嬲啦。阿文德啱啱翻嚟，你可以慢慢教佢嘅啫。好。我而家就教佢，我睇下喺出邊學啲旁門左道究竟有幾犀利。起身，起身啦！大師兄，大師兄，梁璧教你啲嘢咧。夠啦！葉問啱啱使嘅係詠春咩？本門詠春啊，有佢啱啱所踢咁高嘅腿法，咁嘅吸踭啊！我而家要你通通跪喺師傅面前發誓，以後唔准再學本門以外嘅詠春。大師兄，唔關佢哋事，係我要同啲師兄弟切磋嘅，佢哋都冇話要跟我學，要罰就罰我一個啦。阿文，我嘅功夫已經全部過晒俾你嘅。多謝師傅。以後你唔好再叫我做師傅啦。點解啊，師傅？你師傅係陳華順，你應該要尊師重道。當年我年少氣盛，唔識得體諒人家，我家人又保守，接受唔到我嘅破舊立新，引致誤會重重，諸多摩擦。
我為咗避免摩擦，所以我決定離開佛山。師傅，葉問的確係有練武天分，但係佢咁不肖，你話我應唔應該逐佢出師門呢？師傅，請你俾啲指示我。如果你認為我應該逐佢出師門嘅，你就俾我抌個頭啊！師傅啊，葉問年少氣盛，難免會犯錯嘅，況且可能唔係佢個錯，係我教得唔好啫。啊，師傅，不如我哋3盤2勝啦！多謝師傅啊！多謝師傅，多謝師傅。幾位？素文精武體育會主張弘揚武術，興起門戶之見，特登嚟拜師學藝。原來係同道中人，未知幾位點稱呼？拜師之前，我要睇下精武會有冇資格教我哋。你咁講咩意思啊？買貨都要驗版㗎啦，我當然睇下師傅有幾多斤兩。幾位朋友，本會從來冇呢種規矩嘅，你最好咪強人所難。冇問題，你哋唔教就由我哋嚟教啦。哼，你哋分明嚟搞事嘅，大家冇用。阿爹，我偷心啊！北野會長，你帶住一班人嚟我精武體育會，究竟為咗咩事？好簡單，想同你哋打交道。你哋唔似嚟打交道，似嚟打交多啲喎。既然呢度係學武之地，較量下又有咩問題啊？李會長，唔使勞煩你。處女既不要淫，真係英雄出少年。Man，過嚟食宵夜啊！哦。你嘅。哇，3邊油條嘅。係啊，車手做㗎。 3邊一個人點食得晒啊？係俾我哋3個人食㗎，每人1條。嗱，兩邊比較脆嘅俾你哋，中間冇咁脆嘅。
三邊油條係你細嗰陣時話要食噶嘛？我幾時講過啊？你真係唔記得咗啊？睇嚟我細個都幾風趣。最衰你而家一啲都唔風趣啦，我唔食啦。美惠，美惠，我係咪講錯啲乜嘢？冇，嚟食宵夜。誒，係咧，仲未恭喜你嚇？恭喜我乜嘢啊？恭喜你成為成功嘅商人，年輕嘅才俊。李會長仲話推薦你成為精武體育會嘅副會長，前途無可限量啊！唔係笑我啦，都係大師兄教導有方啫。嗯，係啦。你讀完書之後有咩打算啊？一場兄弟話你知，唔好笑我喎。嗯，我希望將來可以開武館，將詠春發揚光大。好喎，將來如果你喺佛山度開武館，我打本俾你。唔單止係佛山啊，我仲要全世界。我哋全世界人都知道我哋詠春有幾犀利。全世界？好，我先預祝你成為一代宗師，桃李滿門。多謝多謝。仲有啊，如果將來你出咗名咧，我哋將詠春拍成影畫戲，咁咪全世界人都知道咯。一於你出錢，我出力。好，咁利潤點分呢？一於你3我7。唔啱，一口價你4我6。啲嘢凍啦，食嘢先啦。一於咁話啦嚇。食嘢先啦。家姐，你嚟揾我做咩啊？市長嘅仔嚟咗，話想要你睇影畫戲。阿爹啊，佢竟然代你答應咗啊！係咩？係啊。佢有冇話睇邊一套戲啊？吓？你真係想同佢去啊？咁葉問呢？你嘅自由戀愛呢？自由戀愛？等咗咁耐啦，仲係等唔到我嘅愛情，或者我同葉問真係冇緣分啩？你真係咁樣諗？唔係點解咁耐一直都無聲無息啊？咁你教我點啦？換咗畫添，我諗你都係唔中意睇啲咁恐怖戲啦。不如我哋飲冰啊！唔去，我中意睇啊！我買飛，我買飛，我買飛嚇。呢邊請，你嘅飛清楚。葉問，見義勇為小姐，我咪副市長千金張小姐，你好。你哋好，你哋又嚟睇影畫戲啊？係啊，咁啱嘅。細路，張小姐都揾過你喎。你揾我有事咩？睇戲先啦，睇完再講啊。你連流氓都唔驚，我仲以為你天不怕地不怕添。我唔驚。唔好掂我啦！喂，而家點樣啊？而家吸血僵屍一步步行近女主角度，準備咬。咬完未啊？仲咬緊，仲咬緊。睇得㗎啦，真定假㗎？可以睇㗎啦。唔好意思啊，張小姐啊，我車你翻去啊。唔使麻煩你啦，曹公子。拜拜。過嚟啦。張小姐，咁我哋3個番薯。多謝你請我睇戲啊 ！Thank you very much。第一件。
薯啊？張小姐，你英文喺邊度學㗎？啊，我自己學㗎。我細佬喺香港都有學過英文㗎，或者你哋可以約埋一齊交流下英語會話。咁我哋而家去邊度玩啊？聽日師傅生忌啊，我哋去買雞。好啊。走啦，美慧。走啦，走啦。我哋又唔識聽英文，你唔識講英文，我哋行啦。你唔係話有嘢要問我咩？啊，而家唔需要問啦。你都幾得意喎。其實我有嘢想問你。你問啦。我仲未知道你叫咩名。你唔係叫我做見義勇為小姐嘅咩？我覺得唔錯喎。咁你真係唔打算話俾我聽啫。我叫張永成。有時候諗起一個人，但係又唔知佢叫咩名，就好似首歌不停咁播，但係又唔知道歌名一樣。又有時候知道個人叫咩名，但係又唔知道佢喺度諗緊乜嘢，就好似知道隻歌嘅歌名，但係又唔知道應該點樣唱。1、2、3、4，點啊？係咪好痛啊？佢蝦我啊！你幫我教訓佢。睇我點打啊？咁樣打噶嘛？1、2。咁慢㗎，打快啲，再快一啲，快！你唔好笑，笑會泄氣㗎。你睇下你啊，成日對住塊木頭，所以啊，你個人呢都好似塊木頭一樣木口木面啊。咁點樣先唔木口木面呢？你可以諗下第二啲嘢㗎，譬如話諗下你中意嘅嘢同你中意嘅人。咁我就貼你個名上去，張永成。咁你咪日日都打我咯？唔係，其實咧，我想日日對住佢啫嘛。葉文，入去幫手煮飯啦。我要同永成出去食飯喎。嗱，我哋永成，你過嚟，我有嘢同你講。你去書房抹過。爹，揾我咩事啊？永成，你犯咗個大錯。咩大錯啊？最多都係我冇理到個曹公子啫。你唔應該同武夫葉問來往。既然你唔中意武夫，咁點解你又支持精武體育會啊？我支持佢哋係我工作上嘅需要。但係我交朋友唔係為咗工作，我冇你咁虛偽。虛偽？我係阿爹，你點解係都唔聽我講？我驚你喺出邊誤交損友，影響咗呢個家嘅聲譽。除非你唔中意呢個家啊！你返入房慢慢諗下啊！送俾你嘅。多謝，一定可以發多幾個好夢。我諗我哋以後可能唔可以再見面啦。點解啊？我嚟拜訪張副市長嘅。啊，請入嚟啊！啊，先生，你坐陣等等啊。Okay, it's done. I hope to see you soon, Mr. Chang. The pleasure was all mine. By the way, where can I purchase bone china? 佢想話咧，知道喺邊度可以買到中國骨頭喎。骨頭啊 British simply adore bone china. 係，不列顛人咧非常之欣賞中國骨頭。我睇去屠房買比較平啲。Go to killing animal house to buy. Killing animal? Yeah. Kill. That hey, kill chicken, kill cow, kill pig, kill duck, kill goose. Good, thank you. Okay. 老爺。係骨
詞啊！ Just kidding. Mr. Zhang say he can take you to buy very good China bomb. 開玩笑啫，開玩笑。Thank you for doing this favor for me. Goodbye. Goodbye。後生仔，你英文唔錯，未請教。我姓葉，名文。葉問就係你啊？嚟揾永成啊？今日專程拜訪副市長嚟嘅。揾我？家姐，家姐大件事啦！咩事啊？大驚小怪咁。葉問嚟咗啊！葉問嚟咗？佢嚟揾阿爹，唔知喺度傾咩啊？你嚟啊！我幫你啊！唔使啦。美慧，我哋今晚睇影畫戲啊！其他師兄弟咧？小生姚財，佢哋都唔中意睇言情片嘅。葉問咧？葉問，佢有人陪㗎啦。俾我諗下先。你唔好諗太耐喎，如果唔係套戲就落畫㗎啦。咁幾時去睇啊？其實咧，我已經買好咗2張飛㗎啦，不過太妃糖我買唔到，淨係買到朱古力。吳師傅，你好，陳老爺個河禮啊！喂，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阿姚財，係，快啲將啲河禮攞晒去大堂。裏面啦，唔該，唔該，唔該晒咯。哇，啲剪紙咧，辛苦晒，好，少少意思。係啦，鋪好啲。喂，左邊嘅燈籠掛左啲。好啊，過上去啊。喂，右邊嘅燈籠掛右啲啊。死好晒啦！梗係啦，你呢套時得嘛？天賜、葉問，你哋將呢幅對聯掛喺大門口啦。哦，好啊。誒，阿哥啊，我去攞漿糊。哦，好快，快啲啊！我寫多幾對。葉天慈先生，咩事啊？不夜㗎，知道今日係你嘅大日子，特登派我嚟送賀禮俾你，新婚快樂！我好想知道你而家嘅心情。葉生請坐。
哦，好。今晚咧真係高興，天賜草老婆，我又多個女啦。我都好開心。你以為咧係我半個女，天賜差唔多係我半個仔。而家半個女嫁俾半個仔，半個仔又娶咗半個女，加起嚟就係個好字。天賜咧係我成個仔嚟㗎，佢娶到你半個女，我先係最高興。你好快脆又可以高興一次啦。照我睇，葉問都好事㗎啦。細佬加油啊！天賜哥，我敬你一杯，祝你今晚洞房花燭。多謝。我都敬你一杯，祝你榮升精武體育會副會長。多謝。不如我哋大家一齊飲杯啦。好啊，好啊，好啊，飲杯。天賜，努力啊！我知㗎啦，爹。飲杯。老婆，我敬你一杯。老公，我都敬你一杯。再嚟一杯。好啊。嚟啦嚟啦嚟啦！誒，老爺翻嚟啦。今晚老爺好高興，飲多咗啊！阿文，今晚唔好走，你瞓啦，行啦。係，老爺。企穩啦。阿文，我哋再飲多幾杯。時候唔早㗎，李會長。咩唔早啊？而家仲好早。天賜話你嘅武功好了得，嚟，我哋切磋一下。哎呀，下次先啦。咩下次啊？入獄就今晚啦。哎呀，李會長時候唔早啊，咁就早啲切磋吧啦。哎，李會長。哎，老爺。冇你嘅事，去瞓覺。我哋再嚟過。會長。有得啦。係。好，行啦！葉師傅，葉師傅，師傅，葉師傅，天賜啊，佢唔嚟啊？琴日係佢大好日子，我諗住遲啲通知佢啫。入去先啦。師傅，呢邊啦。投降精武會會長德高望重，既然死得咁慘，無論點一定要揾到兇手。李會長唔可以枉死嘅。帶我入邊睇下。報咗巡捕房未啊？未啊，都係先報巡捕房好啲。馬上去報巡捕房。知道。我阿哥咧喺房啊。葉天賜，葉天賜，葉天賜，你出嚟！做咩事啊？你留喺度，你即刻同我出嚟，我有嘢問你。咩事，細佬？我唔信有人唔心虛。你講乜嘢啊？我就係唔明，你萬豪當你係仔，你點解咁做？我做咗乜嘢啊？你發咩癲啊？你仲扮懵？有本事用扣殺我滅口！你講乜嘢啊？你就係呢招殺死你萬豪會長啊！不過用左手。你萬豪死咗？我唔會俾佢枉死嘅。葉問，你放開佢啊！做乜嘢啊？你哋做乜打起嚟啊？你契爺死咗啦！你睇清楚佢啊！佢就係殺死你契爺兇手。受怕燒，左手扣喉，你就話我係兇手？
全佛山又唔得我識呢一招，呢一招係你教我噶，你都可以用左手噶。日本人要剷除眼中釘，一定係你幫佢哋。我知點解日本人要送賀禮俾你。我同外國人做生意，日本人送賀禮俾我，有幾咁出奇啊？你發誓啊！發誓李會長嘅死與你冇關。好，我葉天賜發誓。天賜，巡捕房嚟，我要拉人啊！葉問，你報咗巡捕房？葉天賜先生，我哋要帶葉問翻去巡捕房。你做咩帶走我細佬？我哋懷疑葉問同李萬豪會長嘅死有關。李萬豪嘅客人話，尋晚親眼見到葉問同李會長發生過爭執同埋打鬥。李會長琴晚飲醉咗，我細佬送佢翻去啫。送李會長翻屋企都唔使爭執同打鬥嘅。手中，帶佢翻去。葉問唔係一定係誤會嚟嘅，我細佬唔會殺人。葉先生，我希望嫂夫人唔好阻差辦公。我跟佢哋翻去，我係清白嘅，咩都唔驚。走。葉天賜，你記住你發過誓嘅。督察長，如果冇足夠嘅證據證明佢殺人，作何應該放咗佢。副市長，葉問牽涉嘅係重罪。我哋需要多啲時間調查。葉問係無辜㗎，你哋唔可以韞住佢㗎。張小姐，我哋巡捕房係講證據，唔會冤枉良民。呢件案有人證，而且如果李萬豪嘅死同葉問無關嘅，點解佢從來都唔解釋？張小姐，你口口聲聲話葉問係無辜嘅，你有冇證據？你冇證據就唔好亂講。葉天賜被選為我哋政務會嘅會長，好啊！恭喜晒，好，多謝，恭喜晒，多謝，多謝，恭喜，多謝會長，恭喜！謝畢業先生，佢願捐出30萬俾我哋政務會，而且佢將佢哋弟子派過嚟我呢度，大家交流下口信，大家冇意見嘛？可以走啦。點解走得嘅？出去先講啊！快啲！案發當晚10點半，葉問嚟我屋企揾我哋秉燭夜談。佢飲酒飲醉咗，所以就喺我間房度一直留到天光。張小姐，你講嘅係咪真話？兇案當晚，你真係同葉問喺埋一齊？你呢個口供非同小可。
如果係亂噏，我哋可以拘捕你。我以副市長個女嘅名義發誓。不過我都唔可以因為你發誓，就相信葉問係無辜，除非有啲更有力嘅證據。更有力嘅證據？我個女用佢嘅政治嚟幫葉問洗脫嫌疑，咁都唔算係有力嘅證據。如果係咁，我要請阿省長嚟一趟，為我主持公道。爹，你唔好嬲啦，我真係冇辦法先至講呢個大話㗎。爹，對唔住啊！你要話你自己有辦法，原來係出賣自己政治，仲要係為咗呢個莽夫。你要盡快坐家姐。永成，你冇嬲啦。對唔住啊，我唔值得你咁做。值唔值得我自己知道。不過你唔使因為呢件事而娶我㗎。永成，我明白啦，但係你一定要嫁俾我，我會明媒正娶，你叫你阿爹放心。咁傻啊！天賜，係咪你殺死雞爺啊？你幫日本人做嘢，你出賣同胞，係為咗錢定為咗權啊？件事唔係咁簡單，我唔知點樣可以解釋俾你聽。美惠，美惠，你唔好走！美惠，你聽我講，你聽我講，我求下你，我求下你聽我講，聽我講。你做咩大話可以講啊？你唔可以死，你就係做人媽媽㗎。自首啊！冇用噶，冇用噶！你聽我講，我哋要揾一個屬於我哋嘅地方。封信咧，邊個嚟過？你講我聽，邊個嚟過？冇人嚟過。你講我聽啦！頭先邊個嚟過啊？大聲頭先你睇過我啊！你已經害咗我細佬，我唔想再害埋我大師兄啊！你去邊啊？我做咁多嘢都係為咗令你平步青雲。阿爹甚至揾葉問做你個替死鬼，你竟然為咗呢種貨色嘅女人臨陣退縮。你要我做嘅嘢，我都做晒啦，你仲想我點啊？ご中曹を殺せ。奴はすでに我々がお前の替え玉に陽門を犯人に仕立てたことを知っている。我々の邪魔をする連中は全て排除するんだ。もう殺したくない。この女のため。離せ！武士の尊厳にかけて誓う。この任務さえこなせば今度こそお前たち自由にしてやる。こんな機会はもう二度とないぞ。僕の先輩だ。スタッフの知らない。天使！
啲出嚟！天賜出嚟啦！出嚟啦！我哋榮村武館冇漢奸嘅，你哋亦都冇呢個師兄，你快啲去揾天賜出嚟見我。天賜！天賜！師父，原諒我教導無方。要菜！天賜，你呢個漢奸啊！點解咁樣對啲師兄弟？阿文，小心啲啊！好。
咪啦，睇咧。我打你唔係為我受嘅英雄，係為咗你萬豪師傅同阿爹嘅名聲。大家對你咁好，點解你要做漢奸啊？我唔係漢奸，我係大日本皇軍少佐田中英傑。我12歲離開咗我親生父母，嚟中國執行滲透任務。我每日都掛住我嘅故鄉，我都想快啲翻去。我阿媽死嘅時候，我都冇機會見到最後一面。到依家，我都冇機會喺墳前鞠一個躬啊！依家好，等我死咗，所有嘢都一了百了。我係一個군人，我冇得選擇。我而家好開心。我終於執行咗我自己任務，我唔使再傷害我身邊心愛嘅人，可以被葉家收養，可以有你呢一個細路，係我福分，可以同美惠做夫妻，我死而無憾。咁而家美惠咧？
春嘅精髓在於追影不追仇，重心不重眼。天賜啊！我對唔住，我綁唔住佢個骨肉啊！隊長，呢批貨啱啱上岸，全部都係北嘢嘅。全部通通打開檢查。開槍！我如果お前たちは誰？家に帰りたい。呢邊都有一個啊！呢邊都有，扶佢出嚟啊！哦，有冇水啊？俾啲水嚟飲啊！哦。阿爹，出面有個黑衣走魂咗喺度啊！哎呀，誒，走啦！喺千鈞一髮之際，佢揸住一支長棍咁匆匆趕到嚟，仲使出我哋正宗詠春嘅6點半棍法，喺度噼里啪啦打到啲日本仔落花流水。殊不知佢一不留神，俾你哋嘅天賜師叔用把刀陽刀一劈，將支棍劈開2橛。天賜仲處處逼人，佢仲用啲日本空手道同埋柔術嚟進攻阿葉問喎。咁我阿爹點樣啊？你阿爹咧就好機警嘅，將俾人斬斷嗰碌棍當做一對8斬刀，仲大武一輪啊！仲用埋一啲我都唔知乜嘢嘅外來招式，一時間都難以歸類。總之佢可以打敗到敵人，況且亦都可以救到我一條命，我都唔理佢咩正宗一話唔正宗啦。由當時開始，我正式放下門戶之見，望見一片好闊嘅天空啊！咁點解天賜阿爸識日本功夫嘅？係咯，點解啊？點解？其實你天賜阿爸做乜偷懶唔練功啊？快啲練功啦！快啲練功！練功！練功！大師兄又講個古仔啊，講咗好多次㗎啦。最緊要就係佢哋未聽過啊嘛。咁又係，啲細路應該要知道過去嘅。俾心機啲練啊，練好至準食飯。阿準食飯啦，大家唔好練啦，食飯啦。但係阿爹話要練好功夫先可以食飯。咁你話俾媽媽聽，食飯重要啲啊，定係練功夫重要啲啊？食飯。好啦，咁大家休息下，食完飯先至再練啦。一腔熱血，懷着理想我，願比天高，胸襟最廣，要比天高，親情未老，炯炯眼光，人事要敢作，敢於渴望，前塵後塵，共聚，今生成敗都是一趟，千秋萬世。
自豪。經典角色，創新思想，豈能俗套？千古傳頌，還食指一塊，極前赤昂，前人後人還看，今朝細數幾個好漢，壯壯壯，堅決當當當，留着看看看，風吹爽爽爽，男兒是千尺浪，無情是千分光。豈能俗套？千古傳頌，還食指一塊，極前邪。